OK 啊 OK 啊，九龍八講，，OK，我哋咪叫咩啊？我哋九九宮宮吹吹水水台，台，九同八講。總 OK，下一頁，之下一頁，應該叫八宮吹水台。八宮吹水台。等一陣，冇啊，今個禮拜我預咗呢條問題啊。How to get out of the way from yourself？嗯誒，咁主要都係阿胡鬚佬，即係佢話，即係你當個 interview，即係佢個 podcast，佢就發覺而家好似有道新嘅力出咗嚟咁啦，但係又好似講唔出嗰道力係邊度嚟。但係佢即係佢咁講，就話而家啲人即係可能價值觀啊，無論價值觀或者做嘢都太過注重穩定，所以佢覺得呢個世界需要一個 trickster。佢係咁講個範圍，即係時間嘅範圍。你講最近2020打後，或者2000年打後，2000或者可能 internet 比較發展得比較，即係好似而家我哋點講，好方便啊嘛啲 information。即係你嗯當我哋而家香港都係睇到嘅 atrocity 嗰啲嘢咯，即係嗯，其實好誇張呢件事，即係應該之前歷史以嚟都冇，即係所謂嗰啲 secret knowledge 都唔再 secret，可能係，嗯，但係佢有講多啲嘢講關於 trickster，佢話佢話可能一啲好奇怪嘅雀出咗嚟，好影響到生活，或者可能係即係真實嘅動物、係啊真生物。實嘅生物，或者總之一啲嘢係翻唔到轉頭，遇到呢個 trickster 之後，嗯咁當然佢係 Gurdjieff 嘅粉絲嚟，咁我係啦，咁，OK，下一頁，咁今日就講係啦，點樣去離開自己咁啦，係，咁而家有個我自己都做緊嘅就可能做運動咁啦，或者一啲勞動力去忘記自己，即係你推胸嗰陣時，你推到第九、第十下係爽就因為咁樣，我自己覺得，即係推胸或者係即係做 gym 做運動，即係 physical，你根本你諗唔到啲咩哲學嘢，即係你冇其他諗法，即係除即係打即咗係打飛機啫。係啦，其實打飛機係啦，OK，係啦，跟住下一版，跟住而家就講康德點樣去解處理呢條問題，下一版。係啦，咁而家 present 一個好經典嘅哲學 scenario 啊，你當有條友喺左上角係咪浸緊㗎嘛？即係哦救命啊救命啊！嗯，你當隔離有條友就話就諗緊幫唔幫佢，因為佢自己腦海入邊諗緊就係哦，但係嗰條友同我老婆出軌喎之前，咁跟住就好多諗法，就可能係話哦，如果我救佢嘅話，可能我都會有罪，因為佢係罪人喎咁樣係，即係好多呢啲背後個人 reasons，嗯，跟住康德嘅話 no，即係 duty 在先，即係個意思係無論去做啱嘢係唔會幫到你啊，任何嘢點解要做？因為要做啊，即係唔關做咗有咩 outcome，有啲咩 outcome，有啲咩對你有啲咩好處或者壞處，需要去諗。係啦，真係唔需要諗，即係啱就要做啊嘛，即係完全同自己個人係咯條件完全冇關，即嗯係佢個道德觀係咁樣，嗯係啦，跟住下一頁，跟住。
咦？點解冇咗？Oh shit！我咪 d 咗。我本身我有一句係講緊係唔做又係36，做又係36，即係你聽過啦呢句，係咪36咧？好似係即係我唔記做得咗。係啦，類似即係做又係咁，喂做又係36，唔做又係36，咁點解要做咧？咁啊係，即係好多陣時啲人用呢一句去話共產黨噶嘛係，即係我明唔明？咁大家都公平啦，咁點解要做嘢？咁嗯可能康德個回應就係、正正因為咁樣，所以即係嗰個回報唔 just 啫嘛，即係我哋做嘢唔會諗個回報，因為我哋做嘢因為係要做啊，而唔嗯係因為背後有個36嗰隻係咯。咁即係我自己個人認為係康德係反而係共產黨嘅兵劇，即係因為嗰陣時你當 Christianity 有一個好大嘅變化嘅，即係由天主教轉咗落去基督教。咁你知唔知背後啲故仔點解天主教會割裂咗，分開咗兩邊？唔知道，完全不知道。你當嗰陣時羅馬教會即係意大利嗰邊咧，天嗯主教啦，即係本身就係一個西方就係一個天主教啦嘛，但係佢就開始去賣左下角呢啲券仔。咁呢啲券仔我嚟做乜咧？就係、你可能俾10蚊，佢就可以俾一張贖罪券咁樣，係即係好似你玩大富翁嗰陣時咧，即係咪有啲 get out of jail free card 嗰啲咧？嗯即係你俾咗錢，跟住就冇咁大鑊啦。你之後afterlife 嗯咁就因為呢件事咧，所以搞到有基督教出咗嚟。佢就基督教就係會變咗就係即係嗰段字啊，即係基督教係入咗教會咧，你無論你之後做乜咧，就算你可能係好似 Hitler 即係希特拉咁邪惡或者係成咧，都唔緊要，即係冇後果呢樣嘢。即係好多陣時正常宗教係因為你喺在世你做咗某啲衰嘢，所以搞到後世要有後果啊嘛係。但係基嗯督教係完全冇咗呢條線啊，即係你做乜都得，總之做嘢唔係為咗任何之後有啲咩利益噶嘛。嗯，係啦，咁呢個係啦，下一版啊係喎，變咗呢度，OK OK，誒係咯，即係而家我唔知咯，你有冇聽過一啲 friend 即係分享可能自己啲內心世界係可能會講係話，我點解我要幫人？因為我想人哋幫翻我轉頭，即係呢啲講法。咪多數係個心知，即係唔會講出嚟，即係會 OK 扮 OK 到 OK，會扮到真係想幫，但係可能大家個心都係其實想要回報咁樣。一當冇回報嘅時候，又會覺得失望啦，又會覺得好唔鋸啊咁樣，好嬲啊。嗯，點解但多數咁唔公平係咁樣？但多數係唔會講出嚟，係即係大家都收埋喺心度，係即係呢啲係啲好感覺啲好核突嘅東西，但係又大家都唔肯承認咁樣。嗯嗯，即係可能你都有，我都有，即係係係咯。當對方你咁愛佢，咁幫佢，但係哇，佢竟然連一件咁小嘅事都係咯，唔幫你做一做，你嗰下係真係會係咯，係好難去做到好大愛嗰隻，係你點都即係 Kant 嗰隻，即係係佢咁樣即係 pure 諗，即係係咯，要完全離開自己啊嘛，完全冇任何自己瓜葛，嗯哼。係啦。咁下一頁係啦，跟住就 Spangler 啦。Spangler 知唔知邊個？一個光頭佬。唔識。你當係 Steiner 係咪有個 V 字形嗰個 graph 咁啊？Yes。
其實大部分佢個 V 字形係呢條友出嚟嘅，即係 Spengler，嗯即係 history 嗰啲 idea。咁佢本身係中學嘅數學老師嚟嘅，係完全冇人識佢嘅。但係嗯有一日就 publish 咗一本書講嗰本書名係《The Decline of the West》啊，即係西方沒落，中嗯文應該係。嗯咁佢就誒 analyze 翻全世界所有嘅 high culture 嘅一啲 pattern，即係佢分咗就每個文化，即係譬如話中國有文化，西方有文化，即係每一個文化都有佢嘅春夏秋冬啊。嗯咁春春天嘅話就係即係個文化嘅開端咧，就係全部都係講神話。到夏天就講宗教，秋天就講藝術，跟住冬天就講 technology，即係科技嘅、經濟嘅 politics。即係每一個咁 cycle。係啦，每個文化高嘅文化就有自己個 cycle。OK。係啦，咁佢 critique 康德就係話，即係譬如話，即係某啲文化其實自殺呢樣嘢係好正常，其實，但係點啊？係啦，繼續啊，繼續繼續。咁有啲例子嘅，咁佢講印度教嗰陣時，exactly 同 Steiner 同一個 point 嘅，就係啲佛像全部都係匿埋眼，嗯即係你見到中國嗰啲係有陣時係會擘大眼嘅嘛，係。嗯但係你當即係佢覺得 Indian soul 就係咯，即係對於所有嘢就係 nothing 啊，即係如果文化一張 Pokemon card 佢係會代表 nothingness 啊，或嗯。者因為佢本身數學老師嚟嘛，所以佢好多陣時會用啲數學嘅比喻嚟講講呢啲例子嘅。咁佢就話印度係發現咗零嘅重要性啊，即係其他文化都冇對零呢一個 concept 咁着迷啊。即係印度教係其實冇其他 number 除咗零之外，即係嗯佢咁樣講係啦。咁所以你唔會見到有任何咩歷史記載，即係佢同時間啊，係咪真係有冇發生過係完全唔撚 care，即係對於一個舊印度教嚟講，印度文化文化嚟講，係下一頁。咁我 skip 咗雙子座，因為我唔太識講 Persia。咁去到埃及咁啦，即係同 Steiner 一樣，又係即係金牛同埃及呢一個有個好 deep 嘅 connection 啦。咁誒，佢話埃及嘅招大忌咧就係 the path，借得一條由左邊去右邊嘅 path，所以你見到啲畫全部都係向一個方向，啲角色嗰啲頭，佢唔會對住個觀眾啊，或者對住前邊啊，佢淨係對住嗰邊，一就對住呢一邊啊。嗯因為對於佢嚟講係埃及其實對即係在世啊，即係 physical world 其實係點解重視 physical world？因為為咗 afterlife 啊。咁同而家現代人對生命係好唔同。現代人對生命就好似哦，因為我在世，我要做晒我可以做嘅嘢，跟住就死就我冇所謂咁樣係。但係埃及就調翻轉就係、生活就係為咗 prepare 去點死嘅。我唔知道，即係佢嘅 still life，佢嘅即係佢喺或者度埃及方面人係係啦，係鋪條路去點死嘅，去點死，即係係啦，所有點樣一切都係為咗鋪條路去。係啦，afterlife，for afterlife，即係好似呢一個係好似面試之前嗰個 preparation room 咁啊。但係有冇個前因後果？即係佢講嘅
埃及嗰個文明？即係點解突然間咁着重要鋪條路去 afterlife？我覺得佢真係佢冇乜講，佢純粹係嗯，即係可能 Steiner 呢個位補充咗 Spengler。佢哋係唔同年代人，即係 Stanley 同埋啊 Spengler 早少少啊，但係同差唔多期嘅，差唔多。但係就佢哋唔識嘅佢哋。佢哋唔識嘅，但係 Steiner 有寫過 essay comment Spengler。佢佢點樣講佢？唔中意啊，唔中意，唔中意。但係但係佢哋係一有學識嘅，樣嗰啲嘢，但係啲嘢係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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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其實差唔多啲嘢，咁點解係啦。又唔中意可以？因為佢話冇咗 Christ 咁，即係嗰啲 Steiner 嘅，即係冇咗 love 啊嗰啲 bullshit。anyways，但係佢 Spengler 有個觀察我幾記得嘅，佢點樣講埃及就係嗰啲金字塔啊，嗯，佢話越起就越滑啊，啲金字塔越咩越橫越滑 smooth 橫 smooth。smooth 係啊，sure 得越快就越好啊，即係個意思係，嗯即係佢 not necessary 越 build 就越大啦，反而係越 build 就越滑捋捋啊，可能細啲都冇所謂，總之線得越快就越好啊。嗯，係啦，咁呢一個係佢對冇埃及冇解釋，即係點解越滑越好？要佢話死神係 Sobek 噶嘛，即係嗰個蘇餅唔係隻鱷魚咩？蘇餅鱷魚係啦，死神啊，即哦，係你當就係射入去嗰個鱷魚個口嗰度，即係佢即係埃及喺地面就等緊個數係啦，就誒。快啲入去嗰間房就越好啊。你仲記唔記得 Stalin 點樣講呢個金牛座嘅文明啊？媽咪啊，媽咪，媽咪，如果冇記錯係因為占星都係呢個文明度開始啊嘛，嗯然後佢就係話哦，當時啲人點解會有套會發展占星學咧？個前因就係因為啲人開始唔再有個能力同啲星星對話，即係佢嘅辦嗯，法就。係，然後就知驚啦，發現溝通唔到啦，然後就開始用啲好邏輯、用數學、用幾何嘅方式去整一個 system 嗯同翻星星對話，即係佢嘅 version 係咁樣講。嗯然後扣翻金牛座就係佢嗰個文明要處理嘅 mission 就係要將一啲 spiritual 嘅嗰叫咩啊？係咪叫 logo 啊？法則就將佢物質化，然後邏輯化。嗯，呢個就係金牛座嗰期要做嘅，即係即係 compare to，譬如係話 Indian Soul 係完全好係啦，似落咗落地咁，即係 多 Indian 啲落 Sun 地下，係 Cancer 啊嘛，Indian Sun 係係，即係好似仲係一個石像咁樣喺度，淨發緊係夢，發緊係，夢咁樣。然後 Gemini 就係開始有農業嘅系統咯，如果冇記錯，即嗯嗯嗯係佢哋反而未開始要將啲 spiritual 拉落地面，因為佢哋仲有個能力。嗯，有少少嘅能力可以同到啲星星對話，但係佢哋嗰陣就望住，即係張文娜要不斷好奇心啊，不斷去發掘地球有咩可以做嘅。然後我聽講係 hunting，即係打獵係咯，就 hunting 先，然，hunting 之後遊 agriculture，戲，然之後就係啊，有好多connection 嘅活動，即係雙子座聯繫嘅活動，係咯。我記得仲有個講法就係開始有大自然呢個 concept，因為點哦解有大自然呢個 concept？因為有屋企嘅，，OK，即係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即雙子係座嘅文明，係啦，即係譬如即係有話區分，有區分。有區分啦，係啊。
即係你印度人，即係印度個 show 佢唔會覺得有大戰，因為即係冇入邊唔會有出邊，即係個意嗯思係，所以就開始分咗兩面啊，即係 OK 有打獵即係出去種耕田就屋企啊，圍內即係嗯開始有個圈圈啊，咁呢個圈圈會越嚟越窄咁樣，跟住去到雙魚座就得翻自己，跟住可能自己都冇埋，係，我覺得係，係啦，咁，Taurus，下一樣係咯，你有冇做其他嘢講 Taurus？嗯，你點睇 Taurus？即係現代心理占星就係講到金牛座就係即係 nature stuff 啊，好平，好穩定啊，好和諧咁樣。即係但係我又覺得金牛座唔係摩定呢啲嘢，但係我就係咯，見唔到市面上係有人講得再深入啲，我都未整得到。係但係你 feel 到佢係可以再暴力啲定係點樣？即係你想去邊個方向？即係你 feel 到金牛你嘅例子咧，即係你嘅火星係 Taurus 咁，你如果你真親身嘅經驗，我做嘢啊，同埋你 Taurus 喺火星喺第九宮，即係九宮即係追求哲學精神咯，即係你係火星 Taurus 第九宮。但係我可能覺得你真係好需要，即係 Taurus 係一種好身體嘅，用肉體去感受哲學咯。如果真係用夾硬去講，但係我又唔覺得你係好強烈需要肉體去感受一個去正視，即係譬如話有啲人可能係我學完個哲學，跟住我就活出係咯。嗰樣嘢。但係你譬如話我睇呢啲嘢，我唔知悶，即係我但你有冇誒，一份需要？即係 Taurus 係，如果用翻心理占星係有呢個面向，就係用翻身體去活出呢一個哲學系統，即係好似去翻Sophia 翻嗰陣，但係你會唔會即係因為 Taurus 對我嚟講係即係 voice 嘅，即係咩聲，生嘢即係哦，voice，聲音。即係我都 keep 住，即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都成日都 keep 住就係我點樣可以 share 哲學啊，嗯即係都會，即係無論做好似係咪咧，由中學講到而家咁嗰啲嘢，其實嗯嗯，或者就算可能電影會，我唔知啊，即係嗰陣時，如果將 Taurus 搬落去呢個埃及嘅文明度，即係你覺得你點樣睇咯？即係金牛座係咁樣發生咯，即係嗰2000年係用埃及嗯文明嗯，去發生金牛座嘅。有一件事，我我我覺得因為 Egypt 其實好撚細啊，即係佢完全冇呢個諗法去第二度咯。即係嗯譬如話，你睇中國歷史係個 map 係咁變嚟變去啊嘛，即係突然間就變咗咁大，突然間又變咗咁細咁咯，係。但係嗯，埃及完全冇呢個需要，金牛或者埃及係完全冇呢個需要去其他地方，即係即就係係自扎根即係喺一個地方。扎根啦，係啊，即係完全你 Egypt 係你見唔到 Egypt 去打其他國家，佢頂多維護自己，但係佢唔會打其他國家嗯，which is 我覺得幾實，即係強國嚟㗎嘛 Egypt，你明唔明？即係嗰陣時係嗯托，你諗下一個最強嘅國家，但係完全冇呢一個諗法去佔領。嗯，
即係我唔知你套唔套啲，你套唔套到啲係咯金毛。未係好整理得到，但係係咯，我覺得係心理占星係係好唔完整，即係對金牛座嘅描述，因為我好強金牛座，所以係咯，所以但我又未整理得到，即係未整理得好，要點樣講？可能下集會講。我揾個時間整理金毛 to you Taurus，Taurus 難得最近 Chiron 入呢個 Taurus，所以可以試下 develop 啊。Taurus 係，係咯係咯，講住先 Taurus，下集再講。你啱啱點樣形容誒有嘢可以補充。啊？誒、埃及有法老啊嘛，即係啊係即係係係係 反叛 Pharaoh 反叛法老啊，Cleopatra 唔係係 個女人嗰個定係邊個？no no 係咪叫 Akhenaten？哦，即係你嗰個，係係係。你知唔知佢係唯一一個最反叛、最特殊嘅法老嚟噶嘛？即係佢唯一係我有睇過少少，係係係。最唔夾噶嘛，即係佢。好似佢咪秦始皇嘅角色，即係喺入邊，即係類似，如果代翻落去中國。我唔知啊，但係佢就係乜都反傳統咁樣。佢就嗯即係佢雕塑啦，佢會將自己整到男不女咁樣啦。嗯然後宗教又會鏟晒全部神啦，得翻一個太陽咁樣。嗯然後又好理想主義啦，即係完全唔理啲經濟啊乜成咁樣。嗯然後差唔多啦。然後我嘅推理判斷咧，即係我有我個小嘅思考，即係點解佢咁突然間咁唔同啲，即係佢以前啲法老點解佢要推舉，淨係推舉太陽出嚟？可能係因為佢提早咗，佢提早冇咗，即係靈性嘅能力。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佢其實就佢其實就我哋咯，即係佢可能嗯生出嚟就見唔到咁多個神，然後淨係用肉眼去覺得哦太陽就係 God 咁樣，因為佢見唔嗯，到背後個世界，所以佢就係咯，佢嘅眼得翻太陽咁，所以就咁用力推崇呢個太陽咁樣。唔係一開始我以為你係想講 Lucifer，但係原來係 Iron Man。我因為佢提早咗，係佢太超前入咗去 Ahriman 嘅狀態，即係我哋嘅狀態咯。可能嗯早咗千幾年入咗 Ahriman 嘅狀態，所以先顯得咁反叛喺當時嗰個環境，因為嗰陣係全部人都奉獻有唔同嘅神 Osiris，跟住Isis 嗰一類咁樣。，Ra 係咯。但係佢就乜都冇晒，得翻個太陽。可能佢就係咯，即係可能就係個提早咗冇晒啲能力咁樣，然後得翻肉眼去判斷。所以佢嗯嘅 art form 都係好，佢嘅 art form ，Modern Art 咁樣嘅。佢唔係講佢係似印象派嗰種咯，即係真係嗯嗯用肉眼去覺得哦，即係用佢嘅情緒，用肉眼觀察，哦，佢個樣就係咁樣啦，係好強、好個人主觀嘅一種 art style，唔係再係以前嗰啲埃及嘅嗰種係有套公式嘅 art style，嗯嗯係咯，即係因為個 funny story 咁樣，嗯嗯嗯，係咯，咁樣係。下集啊，下集再講。OK，去到。
去到白羊座。我覺得Spengler 嘅舉動係喎，其實 Steiner 都一樣。即係好多陣時，我哋講西方咧，會楞咗希臘同埋德國嗰邊嘅嘛，即係西歐嗰邊嘅，即係嗯先拎埋一齊講咯。即係好似柏拉圖係西方哲學家，但係 Spengler 係完全將佢哋覺得係兩個文化，完全唔同，甚至係好似雙子座咁樣對立，即係完全唔關事。因為你譬如話你見到呢個 sculpture 啊嘛，佢係完全冇背景，即係點講？反我唔我呢個我都幾得意嘅，即係佢反而係 Greek 係 the soul of the body 啊，實嗯，得嘅嘢，即係反而係咁樣。即係我之前唔係同你講咗就話，即係一啲 irrational number，即係啲無限嘅數字，即係譬如話圓形個派啊，或者可能係1/3咁樣0.333唔會完嘅咯。嗯，即係反而佢會對呢啲係好好震驚同埋唔容許喺個社會入邊，即嗯，係反而係。但係如果你套翻落去 Steiner 講法，因為 initiation thinking 啊嘛，係即係真係希臘真係將上邊個天空 map 咗落嚟嗰個世間入邊啊，就 thinking 要實得的嗰啲嘢，即係要量度得到。如果量度唔到就唔存在。但佢同金牛嗰個有咩分別？即係金牛都係用實得的去將靈性，即係咯 output 做一個工具，即係同金牛有咩分別？我覺得因為有柏拉圖、亞里士多德同蘇格拉底嘅，即係有 philosophy 嘅。埃及係冇 philosophy，嗯，即係如果講緊嗰種 thinking，同埋開始有 drama 有 stories 啊，開始有 即係白羊座係即係 Aries 係同 philosophy 係扣連有關係嘅。Steiner 係咁講，係啦，即係開始有 rational thinking，嗯，係啦，即係你 Egypt 你哲學好似真係白羊開始咧。而家大學你唔會讀，即係 at least 我唔識得有冇一啲舊埃及嘅哲學家，即係我未聽過。但係你當佢下邊佢講，即係佢哋開始有 stories 有故仔，即係有 theatre。但係好陣時嗰啲 theatre 唔似而家係完全冇心理啊，係OK 突然間水浸點算咁樣係，即係全部嘢都係 external fate 啊，即係好似之前我嚟講。猶太對神嗰種感覺，即係點解呢個世界有問題？因為出邊有問題啊！但係我哋而家西方就好多陣時，即係或者心理學就開始係自己入邊個世界有問題，instead of 出邊啊！嗯，即係呢一個分別。你點講咧？喺希臘嘅神話入邊，你唔會見到有條友 emo 啊！即係你唔會見到一條友質疑自己係咪真係行做得啱啊！即係呢個唔存在，即係喺希臘嘅神話入邊。嗯，係啊，跟住即係佢下巴，就會俾個場景拎住，係啦，即係出邊場個景點樣世界，去點樣 run，佢哋就點樣 run 咁樣。係啦，即係個 world 發生乜事，佢哋有佢哋個反應咁樣，嗯，即係 instead of，譬如話而家好佢哋興掙扎。冇乜掙扎，即係冇話有種猶豫啊，或者對身邊，即係其實笛卡爾咪就係雙魚座，笛卡，嗯即係對所有嘢就係質疑，除咗自己嘅質疑啊，即係呢哼，個係冇得唔再係一個雙魚，即係西方或者雙魚座嘅表達。即係乜都唔係真嘅嘛，除咗懷疑呢樣嘢，嗯嗯，係，即係跟住就浮士德啦，去到西方浮士德，Germanic 即係德國數，就係對無限嘅
嘅探索。即係我之前聽戀同碧光頭佬講話，西方其實係畫境嘅文化藝術嘅話，去 explore 個盡頭係啲咩？即係你去翻之前嘅嘢，即係佢係冇背景啊，佢純粹係即係 sculpture 就係佢後邊背景乜都得啦，即係嗯，佢唔會 emphasis 落去個景嗰度咯。但係 whereas 你去西方即係下一頁，你會見到即係後期有一傳聞即係畫景，即係係咯，即係全部都係講緊係我點樣可以 conquer 無限，即係西方國家嘅話係我點樣可以去到盡頭？係一所有種不知不覺噶嘛，即係佢哋唔係特登諗出嚟。唔係特登諗係，當然唔係特登諗，即係呢個你當德文有隻字叫 Zeitgeist 嘅，咁直譯就係 time ghost 或者 time spirit，嗯即係就係嗰段時間嘅鬼啊！，OK，咁呢一期嘅鬼就係想探索無限，咁你當全部活動都係圍繞住無限去做啊！即係嗯，譬如即係之前我覺得即係對於之前嗰啲文化係去太空或者去火星係完全一件冇趣嘅事啊！冇錯，或者諗都唔會諗啊，應該可以咁講，嗯，即係去超越地球或者去一個未去過嘅地方，係完全唔關心呢啲問題，即係去佢哋應該唔需要，即係佢哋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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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知道背後係咩樣嘅嘛，即係可能，嗯，但我覺得冇乜需要要離開地球，會唔會係？我成日都問自己，好似因為我覺得我發夢係去翻 Old Indian Soul 咁嘅，即係嗯見到啲譬如話我發夢我見到啲人咁樣係嗯唔使講嘅我都知嘅，即係嗰我唔需要同你講嘢，你都知道我係啲咩，或嗯者我一望你我就知嘅，即係 intuition 啊，嗯，即係可能真係越嚟越冇呢個 intuition 啦，所以就咁樣。但係因為有呢個無限，就顯得自己有幾 lonely 啊！即係 emo 就係咁樣開始啊！即係浮士德，即嗯，係 emo 變咗一個好巨大嘅話題，即係 alienation 或者 loneliness 或者係 unfulfilled，即係唔滿足啊！嗯，因為一個係咯開始，即係佢有我冇擺落嚟嘅，但係佢都有講中國嘅，即係佢話中國係友誼啊！即係你見到孫悟空啊，又有沙僧啊，又有邊個啊騎住隻馬嗰個邊個唐僧，唐僧係啦，即係好多 companions 啊，好多唔同得意 friend 咁樣。但係去到 German 嗰陣時就係 emo 撚咁樣，即係地卡咁樣，個個變晒地卡。就算莎士比亞嗰啲角色全部都係懷疑自己做緊嘢係啱唔啱，即係全部角色都係咁樣。你覺得咧？即係今個呢個 Pisces 嘅 period 個 common task 係啲咩？即係2000幾年。我覺得真係對無限或者對愛嘅扭嚟扭去，我唔知點講。大海，Pisces suppose 係一啲好好夢幻、好
好理想嘅一個 quality，但係就嗯就偏偏我哋而家最唯物、最講資本嘅 period，嗯哼即係而家最 setting 嘅 period，最 Ariman 嗯哼，係咯，即係會唔會諗就係而但係家會發展到呢一步，即係一個係咯講如果最如果你問 Spangler 就係而家係冬天啊，即係之前春天、夏天就可能係，you know，即係 Leonardo 啊、Michelangelo 啊，係啊，就係即係嗰啲點解人啊，點解係冬天係？即係每個文化就係有佢春夏秋冬，即係有佢高有佢低嘅。我哋而家就係低潮啊，即係呢一個 show 嘅埋尾啊。But why is Pisces 係一個尾端？唔係，但係每一個就算金牛座都有佢尾端啊，佢巨蟹座都有佢尾端啊，即係每個文化都有佢起同尾端啊。O.K. 即係每個 period 都有 佢 ups tech 嘅 and 部分，係啊係啊都有宗教嘅部分，都有咩嘅部分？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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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你去下一頁下巴，去下巴，即係佢咁樣比喻啊，即係之前即係文化嘢就係由希臘處理啊，但係政治打仗同埋道德就俾阿 Rome 去處理啊。咁就正如就係哲學啊、藝術啊、宗教啊，就俾歐洲處理。打仗政治啲就去咗 USA 啦，即係尾端啊，即係由希臘去 Greece 去 Rome，就好似歐洲去美國咁。即係你唔會見到一個新嘅哲學家，好似同康德啊、希格呢咁重要啊嘛。而家就正如好似唔會再有新嘅孔子或者老子嘅，即係嗰個蘇已經即係個花謝咗，佢唔會翻轉頭。雖嗯，然即係你會問我點解中國仲喺度，但係佢唔會 produce 任何新嘅諗法啊或者成咯，即係完全係 repeat 緊之前做過嘢，或者係大家都唔知做啲咩，因為完咗已經嗰個 period 嗯，係啦，所以就即係如果跟 Spangler 講法就係佢話每一個文化去到最後個尾聲就係大家會開始回顧啊。開始回顧，好似我就嚟畢業，我都回顧緊我 Form One 至 Form Six 做過啲咩。嗯哼，即係你會見到而家，就算去翻大學，全部都係一個回顧者嘅角色啊！即係我諗又翻我做過啲咩咁樣，係啊，又未必係嘅，大學。大學即係你講 academy 嗰啲唔係，即係諗翻我嗰陣時，其實Hegel 呢一句講過啲咩咁樣係，但係 嗯，instead of 唔係向前望，但係向後望。或者就算我哋而家即係又拎翻呢啲即係 Steiner、Spengler 去 tech 處街咪理，其向前咯，實而家發生乜事啊？即係 tech 街咪向前。係啦，係啦，下一版，係啦，所以 Spengler 嘅建議咧就係、身為呢個時代就要做 tech 界啊，因為你做藝術或者做哲學係冇 Q 用咯，即係嗯，因為用完啦，所以佢話即係係啦，盡力去做 tech 界，即係既然係 tech 界。但係呢一個，我覺得有少少似康德嘅呢個位，即係我感覺上，因為康德係講緊 duty 啊嘛，係即係呢個世界俾你個 duty 要做啲咩？咁 嗯，Spengler 個宇宙觀就係、世界俾我 duty 就係做一個 tech guy，所以無論如何，就算我幾唔想做 tech guy，我都要做 tech guy，即係個 responsibility。嗯，你你覺得呢個 movement 會唔會令人感動？即係我有個 mission，就算我幾唔想做，我都要做。即係呢一個係咪一個感動嘅位對你講？
我可以咁講就係永遠就係你回顧去望之前嘅文明又好，period 又好，都覺得好 make sense 噶嘛，即係我咪就嗯哼，係金牛座，咪就係巨蟹座，咪就係雙魚座，咪就係雙子座咁樣，即係。但永嗯嗯遠就係你喺而家呢個 period 就係最迷茫啊嘛，即係係啊係啊，仲要係一個 period 2000幾年，然後你條命得100年咁樣，即係嗯係咯，俾盡100年咁樣，係咯。唔知咧，係即係可能你知道咗，我今個 period 就係要喺最 tech 嘅、最物質嘅年代去發展 Pisces 嘅 quality 咁。嗯我覺得係有義務嘅，即係如果你係咯，回顧翻過往嘅歷史又好，嗯但係我唔知喎。另一邊就係你天生擁有個 quality，可能係好唔夾，就係但係嗯哼嗯哼係咯，但係。即係有啲人實係會順啲咁啊，順住哦呢個 period，佢一天生就踢街咁，然後今期就係踢街，又係踢街，跟住就 係就好 OK，順好，係啊，係咯係咯，有啲人就唔得噶嘛，有啲人天生就係，就係好似然後即係你會唔會思考當中嘅面臨，即係點樣一個咁踢街人生喺個時代度，相比起其他咁順嘅人，嗯即係可能世界就係要咁唔順，可能就係一定要溝埋好多唔同嘅人咁樣，唔知。嗯，同埋可能啊，即係我覺得如果你 base on 所有嘢都係互通嘅話咧，咁其實都冇乜多衝突咯。即係你唔係個踢界，生個踢界嘅時代，即係你 base on 乜嘢都係互通嘅，即係哲學又好，tech 又好，打坐又好，farm 又好，即係大家大家個最終嘅地方嘅源頭都係一樣。咁呢個角度去望，又覺得唔需要太過係去覺得係個問題，即係一個問題喺邊度？即係我點解係自己唔係出誒晒踢街？係啦，即係點解一個咁唔踢街嘅人會出咗踢街嘅 period？即係假設如果真係你相信所有嘢都係互通嘅話，即係其實係咩？冇乜分別，係我覺得就算你係踢街，都會覺得唔得，即係嘛？即係其實都唔係咁 easy 嘅。就算你係踢街，就係係即係有佢唔 easy 嘅地方。嗯，係啊係啊，即係唔係因為我識 AI 就我條 live 就好順啊，係啊，咪個信唔係 live 信係個大環境係你擅長嘅嘢，即係你 focus 上嘅嘢係同個大環境係配合，但係嗯係即係唔等於條 live 信，咁你都有哼，係個失啊係啊係啊敗嘅失敗嘅實驗㗎嘛，即係唔係？係啊，唔係就算係咯，即係我最近係算唔講，唔係，即係你誒見最多掙扎、最多有 emo 嘅人都係同個環境係唔拉，係有啲唔 match 嘅人嘅，永遠係即係最呻得最多、最係咯，都唔唔係我唔係我踢街我我，嗰班人嘅嘛。但係我反而咁樣諗係因為佢哋覺得有人真係可以 match 到個大環境，即係因為 emo，因為我係 outside of the circle 啊嘛。嗯，因為你 outside of circle，你就 imagine 哦，就
有一堆人喺 within 嘅 circle 啊，但係點嗯解我唔喺入邊？點解我天生即係譬如話，即係一樣嘅？點解我天生矮咁樣？有啲人天生高啊嘛。嗯但係其實冇人真係 within the circle in some sense，即係呢個係我睇法係咁樣。即係因為點解 emo？因為我覺得其他人 fit in 咗，但係其實冇人 fit in 啊。即係呢個係我睇法。咁你就唔會覺得你唔會妒忌啊？即係你唔會 jealous，你唔會係啊？即係即係譬如話，我上個禮拜我講緊係即係 party，你會見到好多人好開心噶嘛？即係點解咁 fit in？點解我唔 fit in？嗯，但係其實我信呢樣嘢就係其實個個人都覺得唔 fit in 啊，即係個個人都會覺得點解好似我爭啲嘢，嗯即係你唔會覺得，即係你會唔會覺得 Elon Musk 會覺得自己特別 fit in 呢個大環境嘅？即係我相信佢都好多佢有或者佢自己係想做嘅嘢。或者係個 fit in 唔關個心理狀態事，係一種觀察，係即係嗯心理上點都一定係咯，你好難或者咁講就係即係你連入去個 party 嘅機會都冇，應該咁講，嗰個唔 fit in 係根嗯嗯，本入唔到個 party，係即係嗰係或者嗰花係你根本入唔到個圈，即係嗯係或者你自己都唔想入添，而唔係你喺個圈度，但係 feel 到係，所以咪全部人喺個圈出邊啊？但係有個圈嘅，大家全部人喺個圈出邊啊，即係呢個我真係我睇法。係即係咪全部人咧？我又唔覺得係全部人喺個圈出面。嗯唔係你留意下，留意下好似 internet 咁樣，或者 social media，而家全世界都係講投資啊，即係有好多唔同嘅 channel 都會講投資，例如啊，即係連一個醫生都會講投資，嗯係咯，即係而家就係一個 invest 嘅年代咁樣，然後唔同人唔同角色都會講投資，嗯，咁咁的而且確呢個客觀即係個世界就係圍繞住金錢啊、tech 行咯，即係而家個大趨勢係係。但係我覺得你講嘅 fin 唔 fin 係一種更加心理層面嘅角度去講，即係我覺得應該全世界嗯都會有呢一種點都會有呢種心態，係咯。但係呢個係一種作為人會有嘅東西咯，即係 more 定係講緊係咯，即係 tech 唔 tech art 即係嗰一類嘅東西，嗯，係。我覺得 fin 唔 fin 係人天生就有呢一種感覺。即係不論係咯，不論咩環境都好，都會覺得唔 fit。就算可能地球都好，你拎地球做環境都好，可能覺得自己唔 fit 嘅地球度。我諗係有啊係啊係啊，有好多人係覺得自己唔 fit 嘅地球度，係咯。第一種 fit 唔 fit 係一種心理嘅狀態，咁定係你就咁客觀睇而家地球誒係咯，主流嗰個 period 係啲乜嘢？但係唔係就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就係即係做即係投資嗰啲，唔係就係又話 TAM 係想入圈啊，即係醫生都要入圈，因為個圈就係 investment。即係而家呢個世界就係即係其實可能過多廿年 investment 呢樣嘢都冇，就會轉咗其他嘢。即係大家都係 keep on 就係想入去嗰間房，但係其實唔知啊。應該又唔會嘅，即係你縱觀 investment 嘅歷史都幾百年嘅，嗯，係，係啊，但係 investment。
但係我我唔即即即好似 我係 investment 或者 tech 嘅會 keep 住向前行噶嘛，然後我哋就會覺得呢件事係有進步緊咯，係一件要 keep on 去發展嘅事。但嗯，係藝術係冇進步呢件事。我覺得藝術要靠 tech 去，即係就算我唔知係咪有冇向前到，即係有啲 tech art，但我係嗯，即係而家你唔會有邊個逼街，即係做作品好勁咯。嗯，就算而家即係 modern 嘅有出名嘅 artist 都唔會去翻以前嗰種咁即好似有嘢講，好似大家都係冇乜嘢講，咁咁勁嘅，即係你唔會係啊，係啊，即係點都你係唔會 compare to 以前嗰啲好偉大嘅 artist 咯，因為佢哋嗯都係咁樣。但 tech 街嗰班人就會係已經能夠 compare 以前嗰啲最勁嘅最 top 嘅人，即係點解 嗯 art 圈冇，點解 tech 圈會有？即係點解 活 art 期，圈而家永遠都比唔上以前最偉大嘅藝術家們？但係而家 tech 街嗰邊就會係能夠就有錢佬都好係能夠 compare to 以前嗰班最 top 嘅人，但 art 圈係冇，即係即係如果 Spangler 就話即係即係已經冇冇咗啦，係啊，已經冇咗個年，係啊，係啊，即係冇過咗，係啦，咁係咯，咁好自然地就係、如果你係一個春夏秋嘅人，生喺冬天嘅人，咁你自然就會覺得個冬天唔嗯啱你。但係生喺冬天嗰班人又會覺得係咯，呢、個就係我嘅主場咁樣，即係點都會有呢啲有區別咁樣。嗯，係，唔係可能佢哋之前喺夏天覺得自己好唔 fit in 啊，唔係你即係點好少聽解仲喺度到，畫緊畫？你好少聽到嗰啲資本家、踢家會抱怨藝術圈㗎嘛？係啊係啊但藝術係啊係啊，圈會極度抱怨資本世界㗎嘛？即係呢個咪就係嗰、個。係咯，個 fat 啫，即係玩 magic 嗰班人，玩 art 嗰班人，玩似咯係啊，係會好抱怨資本噶嘛，唯物主義噶嘛，但係 tech 街唔會抱怨 art 圈點點點咁，即係已經係一個好係咯，已經係好清楚地講到係咯嗰件事係點樣。但係你個立場係點樣？即係如果你本身係一個 spring guy，but now you're in winter，咁係咪淨係得兩個 option 啊？冇，我呢個係最 stupid 嘅選擇，而家得兩個 option，即係。唔啊，唔使咁對立，即係我係我嘅核心嘅精神係所有嘢都係互通，係即係就算嗯，而家個 period 係踢街都好，係咯，點講好？即係我接受咯，即係我接受就係喺一個咁唯物嘅世界發展 Pisces，即係我 OK，即係我嘅態度就係咁。即係我唔會抱怨點解有一個唔 suppose 應該好 Pisces 喎，呢個2000幾年點解咁 Saturn 嘅啫，唔會有呢啲諗法。嗯，係咯，咁係咪類近 Steiner 嗰種？即係即下一另一方面我把下一把，都好唔知，另一方面我都
你係會將自己優先，定係會將個 mission 優先啊？如果俾你做選擇，唔係點會？即係如果我用一個好 rational 角度，我梗係會覺得我想 fit in 啊，即係做一啲可能會俾人尊重、會俾人接受嘅嘢。但係我個 value，即係如果我嘅衡量就會，其實好簡單，即係我瞓覺之前諗啲咩，我就第二日會做咩。即係你自己優先。但係我冇逼我自己去諗，即係你明我意思係嘛？即係好似我知，兩個 option 都唔係啊。但係你做啊嘛，你會做啊嘛，做就係你揀嘅嘢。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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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你既然做咗你瞓覺前諗嘅嘢，就係你係將自己擺優先。可以咁講係啊。可唔可以咁講？即係假設我瞓覺前係諗，哦唔得啊，我要回歸大自然咁樣，但我嗯嗯可以選擇做唔做啊嘛？唔做咪配合個社會，做咪根據即係尊重自己嘅意願。嗯係啊，嗯，但又好難講，即係有時你做耐又真係覺得係揾自己笨，然後就會其實應該接受下個大環境就係咁樣噶啦咁樣，然後就係咯，唔知你去睇下先，你去下一版再下一版，係你播嗰段 clip 有冇得播？即係冇得播，或者你上網 search 直接係咪度啊？見到，去17分50秒，係啦，差唔多，OK OK，耶，In the 你聽 test, 唔到聲？ the characters are 我 perpetually 聽到 caught up in emergencies. And at the same time, as they are caught up in emergencies that are questions of life or death, they know that there is an even more urgent question. They don't know what it is. And that's what stops them. It's as if in the worst emergency, there's a fire. There's a fire I have to go. I said to myself, no, there's something more urgent. Something more urgent, and I won't move until I know it. That's the idiot. That's the idiot's formula. Oh, but no, there's a deeper problem. What problem? I can't see very well, but let me. Everything could burn down. If not, we have to find this more urgent problem. 佢英文 Kurosawa isn't taking Dostoevsky. All the characters in Kurosawa are like that. Je dirais me rendre compte, une belle rencontre. Si Kurosawa peut adapter Dostoevsky, c'est au moins parce qu'il peut dire j'ai une affaire commune avec lui. J'ai un problème commun. 差唔多差唔多，OK OK OK。啱啱英文配音，你知唔知發生乜事？咩英文配音？唔係佢 YouTube 嗰啲功能係，嚟。我知。冇，我純粹佢話 Doctor，你睇咗少少 Crime and Punishment 咗？少少。係啦，即係佢 Deleuze 就話 Crime and Punishment 入邊嗰啲角色就係永遠都有個 necessity。necessity 嘅意思即係有個必要性啊，但係見唔到，即係佢啱啱係咪話而家着火啊嘛？即係可能有條友諗緊嘢，跟住但係佢間屋企着咗火咁樣，咁嗰啲人就喂快啲出嚟啊，救命咁樣係，跟住但係
Doctor S 啲角色就會話啊唔得唔得唔走得住唔走得住，有啲嘢更加重要，我要諗埋佢先。嗯，但係我唔知個咩 problem，即係永遠都係咁，即係有樣嘢好重要，但係我唔知咩嚟嘅，即係呢我覺得一個係。你係會揀呢個 way 啊，即係你 Of 可能 course，所以先爆到最後誒嗰版啫嘛，屌，即係你唔會理個大環境發生咩事嘅，係啊，即係但係你緊啊，張啲我 咩 feel 就到仲要係啊係啊係啊，但係我覺得佢比較好嘅 point 就係我唔知道係啲咩啊，得唔得要去做即係咁樣。即係佢唔係哦，因為究竟我要揀 A 定揀 B 咁啊，即係唔係 Shakespeare，唔係莎士比亞嗰邊，但係我 feel 到個 necessity，但係我唔知咩嘅嚇，但嗯，係係咯，即係如果你而家你問我，我係會 of course。但你會唔會誒諗嗰個嘢係咩？嗰份需要，咁 of course，日日諗咯，就係日日諗咯，即係日日 feel 咁樣。咁咪做唔到，即係一個人係會憑佢身體嘅感覺去做，可能如果真係係，係咯，但係如果 stick to think 去諗嗰嚿嘢係咩時候，你會僵硬咗，即係乜都做唔到。嗯嗯嗯。誒但係點講咧？即係我之前我都有個諗法嘅，即係點解先 BD 啫嘛？其實嗯即係覺得我諗嘢咁多，咁不如去耕下田。但係又發覺我驚呢一個都係一個 fantasy 啊！即係我好明顯驚一樣嘢係就係一個禮拜已經會 dream book 出嚟，已經發現 BD 係咪 Sophia 翻？係啊係，咪即係可能時你會諗哦，可能係 Sophia Farm 七啫，可能德國、美國嗰邊會好啲嘅，但係其實我覺得都係一樣，即係唔知咧。即係啱啱係咪有種區分係究竟係大環境定係自己？但係即係我唔知呢個係咪有啲尷尬，但係兩個都係或者兩個都唔係，即係點講？即係如果你問一個藝術家點解而家要仲畫畫，即係既然都 times up 時間過咗，我覺得佢唔會想繼續畫，或者係，但係係咯，但係唔知點解要都係做緊，所以唔知。嗯，最近我覺得係個過程係好重要，即係可能一切都係 process。即係嗯你諗下，即係用翻嗰啲 period 咁樣，即係一個完整嘅12宮要用2萬幾年嘅 process。嗯即係諗下，我哋人類咁樣嗰幾年已經係諗住，喂，呢個係咪 final outcome？呢個係咪我 final 嘅 mission 咁樣？但如果你放翻一個更加大嘅角度，咁係咯，其實都係 process，即係唔需要咁快定論，究竟要點樣做？係，即係可能一切都係一個 process，你唔會知之後發生咩事，即係我都唔會知我之後會入咗去 invest 噶嘛，即係我都唔會知我嗯嗯嗯嗯。係咯，即即即就好似即係你之前嘅自己唔會 predict 到之後，係啦，但係你永即係你遠就會冇可能。喺嗰陣係好迷茫，好點點點，有揀 嗯。A 定揀 B，定係喂揀 A 又會點，揀 B 又會點咁樣，就係永遠都 struggle 呢啲嘢。但係你回頭望就係好似你每一係就咯，啱啱好。啱啱好就係，但係就係你永遠都喺嗰一刻就會 struggle，但係嗰種 struggle 有時睇得好無謂啊，即係你不斷 repeat 緊呢種 struggle，但係明明就係咯，但係永遠就係同一件事，即係唔關啲 option 事，係
你有冇信心唔 struggle，但係又繼續生活咁樣？我唔知道，嗯係咯，即係你回頭望，我覺得 struggle 都係冇乜必要，但係你永遠就不斷 repeat 緊呢件事，即係就好似歌人咁樣，即係不斷 struggle 要揀電繪定揀 painting 咁樣。但係揀完 painting 又揀翻電佢，揀完電佢揀翻 painting 嘅，最尾而家揀翻電佢，但係我覺得佢最尾可能都兩樣都唔畫咁樣，最尾有咗去搞 coffee shop 咁樣，即係對面係會一定好啲啊。係啊，即係有時呢啲 struggle 係好無謂。唔係，但係你覺得呢一個係嗯，心理啊，定係咩啊？即係永遠我冇嘅嘢係會覺得好啲嘅。可能人需要 struggle 咯，我唔知道。有個好嗯哼嗯好牢固嘅一個嘅制約就係、一個正確嘅 option 就係要 struggle，一個完美嘅 outcome 就係要 struggle。即係從細到大，我嗯，哋被灌輸就係、一條即係計數咁樣，一個最靚最正確嘅答案就係要計有好多 process，就好用最多最快嘅係方法去到答案。係啦，有好多唔同嘅技巧方法咁樣，要 struggle 點樣計出個答案。但係從來偉大嘅科學家又好，發明家都佢發夢化出嚟啊嘛，佢嘅答案係。即係唔係嗯靠計數計出嚟，唔係靠 struggle 出嚟嘅，係靠發夢嘅，即係可以咁樣嘅啦，即係。我哋嗯哼但係我哋聽得多呢啲 story，但係我哋生活係唔會好快就會忘記咗呢啲 story。你 keep 住 struggle，你 keep 住去翻個 loop 度，就係我一定要掙扎，我一定要迷茫，我一定要煩惱，先可以揾到個最靚嘅答案出嚟嘅。係嗯係好難可以。即係你好難相信自己都可以靠發夢，然後有啲咩驚天大發現咁樣，然後大發明、大創作咁樣，係你唔信嗯自己嘅，基本上係啊。即係大家嗯聽就聽得多呢啲 story，但係講到尾都係你相唔相信個 story 係咪真嘅？嗯，係其實啱啱我聽到你係，其實你唔使睇康德，因為點講啊？因為你係去緊 Hegel 啊，即係點啊？即係康德個立場就係、有好多唔同嘅線索去 piece 翻一個完整嘅 picture，但係佢最後個答案或者最後嘅結論就係、我唔夠嗰啲 pieces，所以先見唔到個 full picture。唔夠多，即係呢個係康德，唔夠多 即係佢 message，唔夠多儲唔夠 係啦係 message。啦，儲唔夠 information，即係就發覺呢個世界係有背後世界，但係人係永遠去唔到咁嘛係。跟住嗯你上面嗰版上面去翻之前個一頁，係啦，咁 Steiner 就會就傻豬嚟嘅，你撳 setting 撳 flight moment 就可以去到背後世界咁嘛係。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 Hegel 就係個唔係個答案，即係嗰個回應就係、其實揾到答案未必即係點啊？答案係唔會完啊！即係我唔知點講，嗯，即係佢永或者遠係其實唔需要做到揾答案，即係可能佢做嘅嘢就係、我唔知佢要發展嘅 quality 呢一種 struggle，嗯即係唔係個個都要做 designer，唔係個個都要要開 fly 嗯 mode 咁樣，即係開 fly mode 只嗯係佢生命要發展嘅 quality，即係嗯可能其實全部都係平淡嘅，冇話邊個好啲，冇話邊個勁啲咁樣，嗯係即係係咯，你用翻一啲你去翻 Buddha 嘅世界就係佢哋係掃地咯。即係掃得乾唔乾淨，嗯嗯即係即係你 compare to 呢個 Fry Mo Style 嘅世界就好搞笑，成件事就係嗯係
我都唔知。我唔知係咪因為 Faustian 數，即係如果用 Spanglish，即係越高越好啊，越 grand 但係你知唔知 Buddha 佢點解要打坐啊？點解要修行？唔知，或者你講你個 version，有個我話 version 係其實佢唔關佢嗰啲咩看破紅塵啊，唔關佢原來物質唔重要，係佢想要肉體嘅長生不老，想要更加高嘅智慧，所以先打坐。嗯即係佢係呢個另一個 version，另一個版本。我係相信呢個版本多過係咯其他嘅版本，即係我更加乜乜柒柒，我要更加係啦，更加要斷欲啊嗰啲，即係咯。嗯我係相信佢係想要更加高嘅智慧，或者係咯，想要肉體嘅長生不老，嗯所以先去打坐。其實講得通，其實 Buddha 佢之後嗰個境界其實同 Steiner 嗰個講嗰啲咩零視力啊、千里眼係一樣，即係 Buddha 都入咗嗯嗰個狀態度去觀望整個地球。係，我都唔知，即嗯係你見留得低嘅一啲偉大嘅人，即係 Buddha 又好，誒、，Jesus Jesus 又好，然後第二個嗰邊叫咩名？有一個第二個先知叫咩名？Buddha，Zoroaster，然後嗯老子都好咁樣，嗯佢都係教你點樣去脫離地球嘅制約，點樣脫嗯離你人腦限制住你去諗嗯嘢一啲制約，即係全部都係教你點樣去反叛呢個 system，離開個 system。嗯係咯，即係佢共通點就係佢哋都有佢哋嘅方法去教你點樣去係咯，離開呢個係咯，受幾千幾萬年幾億年嘅你嘅大腦嘅一種限制，一個 setting 嘅限制。係咯，即係唔知點解就係個共同位就係或者即係中文字感動啊嘛，感動。感動即係 touching，即係我最近諗緊點解感動咁緊要啊，嗯即係點解被感動要，即係或者你諗翻轉頭好似即係感動 moving 啊嘛，即係 move 啊嘛，嗯即係我最近諗即係啱啱你講離開 leaving 啊，即係但係我覺得未必一定要 leaving，我覺得 movement somehow 人就想 moving，即係 movement。即係呢樣嘢被 touched 或者 touch 其他嘢即係不斷 move 去唔同嘅。，movement 啊，係啊，嗯即係好少係meaning is on the road。你係下巴，我唔知你有冇同感喎，即係 cars without thickness 嗰句，你啱啱講，即係呢個咩意思啊？中文？你當 Deleuze 講愛麗絲咁樣，嗯咁愛麗絲係入咗個十九窿，跟住跌咗落去，跟住所有嘢變到冇 sense 噶嘛，冇 logic 噶嘛，即係隨時變大變大，隨時變細變細。跟住佢就會留意到就係、佢之後係咪有啲卡牌人喺度做士兵啊嘛？係，嗯即係佢話反而係，即係譬如話一張貓變咗張塔羅牌，或者 Deleuze 變咗一張塔羅牌啊嘛係。嗯佢話即係佢將個深度壓扁咗翻多啲嘢睇，就可以飛啊！即係 instead of 去，即係 Hegel 嗰啲可能會比較中意有深度或者係好似立體，但係將啲嘢 flatten。
得翻好似一個塔羅一張牌嘅 deck 就可以點啊？再喐咯，我唔知點講，即係可以 佢係 pass without 講佢係用啲咩字去形容？即係佢形容係冇深度。係真係或者唔好太注重深度啊，反而係佢係注重即係聽定係注重播啊？博博即係都唔係 wild，唔係廣，平啊，注係係 重平啊，OK。係啊，注重 flat 嗰啲嘢，即係唔係你啱啱即係譬如話你嗰種即係譬如話 Buddha 掃地咁樣，跟住 Steiner 就要做 exercise 咁樣係，即係 flat 啊，平啊，即係你啱啱 suggest 嘅嘢係平啊嘛，係即係其實都係條條大路通羅河，我唔記咗嗰句係咩？即係個冇個 hierarchy 嘅，即係冇一個係可能掃地真係會好過 exercise 或者 exercise 真係好過掃地咁。嗯，即係個意思係咁樣，即係 cast without thickness。即係我唔知啊，我覺得呢一句係 The Less always my boy 係啊，佢嗰個 class 係講 tarot 定係咩啊？即係冇乜特別知 tarot。而家佢冇乜講，佢講愛麗絲啊，直接係。因為佢你 佢老婆 smile 佢老婆嚟多入邊個？佢最喜愛嘅學生，唔係老婆。唔係老婆。有冇啲 romantic story？有啊，未 interview 啊，即係之前有個7個鐘頭 interview，就係佢對住對咧一齊問啲十九問題。下班下班下班，係幾靚？係啊，正。嗯，OK，冇我想講下飲酒呢件事，即係對 Deleuze 嚟講咩意思？即係你會見到係 Deleuze 係好似乜都得咯，即係好似假黑絲啫嘛。其實即係佢用乜都得咯，即係個意思係。但係佢今次係講飲酒，佢就用飲酒呢樣嘢講 Freud 點樣睇心理學。佢話飲酒永遠都係一種 calculation，即係心嘅 calculation。飲酒係為咗飲，唔係最後一杯酒，係飲尾二嗰一杯酒。因為如果你飲到你最後就醉咗，就會醉，或者你醒唔翻，或者你會入冧咗。醫院冧咗，所以永遠就係 feel 下自己究竟我係咪尾呢一杯係咪我尾二嗰杯酒啊？嗯咁佢其實老實講係 Freud 對心理學嘅感覺，即係對我嚟講，嗯，即係好似你永遠都去唔到個 fantasy 嘅，所以你最好嘅打算就係 the second best 啊，永遠都係，因為你譬如話你個 fantasy 係Amy 咁啦，咁本身可能你係 Betty 嘅，咁見到咩 Amy 冇 Betty 嘅弱點，跟住就咁我去 Amy 嗰度，但係你同 Amy 一齊嗰陣時就發覺其實都係唔係咁好嘅啫，咁可能有 Kathy 咁樣，唔知啊，所以你嗯，你永遠唔會去到嗰個 fantasy 嘅，但係嗯所以你最好嘅打算就係一個係咯第二名，永遠都係第二名最好，係啊，，OK，就係冇啊。咁其實你諗下 Gordon 嘅例子啊，我哋咩例子？冇啊，即係究竟係手畫啊定係電子哦，啊咁樣係啊，即係佢永遠就係 fantasy 就係佢唔係做緊嗰樣嘢，就係佢想做嗰樣嘢。佢係 fantasy 做一個 content artist 啊嘛，係咯。你知佢揀 painting 個 reason 係咩？即係唔知唔知就係其實就係有權威咯，即係唔想俾人笑話電子嘢，入到圈啊嘛，即係話 painting。
嗯嗯個圈係重視 painting 多過重視 digital 啊嘛，即係 digital 就係好兒戲咁樣，嗯嗯所以佢就係咯，佢就 struggle painting 定係 digital，我覺嗯，得係，然後最尾都係 digital。真係最尾唔知係咪而家係最尾係 digital，而家 now 嘅。OK OK OK。咁 now 但係佢唔係話驚俾人哋咩咩，驚俾人睇底嘅。係啦，但係當佢 painting 嘅時候，真係畫唔到一筆，好嗯痛，佢話好痛苦啊，話 painting 係好痛苦，digital 就輕嗯嗯嗯，鬆啲，但係就俾人睇底。但係我寧願輕佢鬆啲都佢好過。覺得會俾人睇低，即係佢自己都睇低 digital，但係佢係又係中意 digital，但係因為個圈係咯，係有少少拒絕 digital 喎，即係 art 圈、content art 圈又好，乜咩圈都好，嗯係咯，即係佢係佢想 fulfill 出面嘅人，但係就做唔到。嗯，Yes，你我講翻，但係你信唔信 reason？即係呢啲 reason？即係我唔係講緊 Jordan specific 呢個 case。即係譬如話，我想食漢堡包啊嘛，係，跟住我有一大堆 reason，但係我而家開始我唔太信我俾我自己嗰啲 reason 或者 intention。通常係我會我唔會揀有 reason 嘅 option，嗯係嗯，揀冇 reason 都想做。無厘頭啲嘅係，即係嗯你冇原因都想做嘅 option 係真係你想做，有 reason 想嗯做嘅係有啲呃自己，係嗯，咁誒，我同你我都係唔太信啦。但係你好難 100% 咁樣。係，但係因為我唔知，我覺得 reason 就係馬後炮，佢永遠嘅角色就係馬後炮。我 reason 係安全感，嗯，係咯，同即埋係有樣即係你嘢鞏固咗，係你唔相跟住信，你唔相信，所以先要 reason，但嗯但係咯咁樣，你唔想做，所以先要 reason。即係我覺得，你嗯係咯，差唔多咁啦。我要 present 嘢。好似好耐咁樣。睇先，好啦，差唔多啦，係咪？差唔多，差唔多，係啦。